Hello，大家好，九龍牛仔 Jason 啊，我今日嚟到係秀竹園道呢邊嘅秀麗園啦，介紹一個特色單位，咁都係幾特色嘅，因為佢就上下兩層啦，中空就一個係內置樓梯，有一個係後邊呢個嘅平台啦，咁亦都係有天台嘅喎，咁個單位大到咧係幾乎迷路，2600幾尺實用嘅，我睇呢個客。呢個單位非常之巨型啊，上下兩層要簡單啲講，入到呢個係門廳嘅位置啦，佢又做咗一個係屏風，增加啲私隱。呢個成組係個櫃嚟嘅，可以當鞋櫃啦。咁聽我哋呢邊啦，就係成組上去啦。嗰個係內置樓梯上去上層，兩個單位上下層佢打通咗佢，咁就非常之多嘅房間要逐個數。呢個係下面一層嗰個係客飯廳嘅位置，呢個係飯廳啦。咁呢個係客廳，非常之巨型啊！咁要行過嚟啦，就係呢個原裝嗰個係露台，咁佢呢個係節目形式啦，就變咗佢將個室外同個室內咧連成一線。咁呢個下邊係秀竹園道，非常之寧靜。呢個位置行開去宋皇台啦，行去地鐵站都係非常之近嘅。下邊有4間房嘅，先睇咗個廚房先。呢個廚房嚟嘅，咁入邊呢個位置啦，就係嗰個係powder room 嚟嘅。咁就太大，我哋都要快啲睇。咁呢個啦，紅酒櫃，呢個啦就係嗰個係一個房啦。呢個可以做一個姐姐房嘅。呢個裝修都幾靚嘅喎，好簡潔啦。咁佢下邊有3間房，先呢個係最大嗰間房嚟嘅。哇，巨到咁樣，大家見到嘛？呢個成咗個衣櫃啦，呢度有10幾尺。咁駁住呢個就係嗰個係浴室嘅，佢呢個燈着唔到。呢度2間房，我哋先睇到呢間房先。就呢個啦。都係非常之巨型，咁呢邊就向緊係向北嗰邊，呢邊向西嘅。咁行過嚟呢個位置啦，就係大家共用一個嘅浴室。咁呢個亦都係一個嘅 storage 咁樣放嗰啲嘅衣櫃。咁就呢個啦，嗰個好新淨嗰個浴室嘅裝修風格都係好簡約，有啲嘅無印 feel。咁呢個係第2間房啦，亦都係非常之大。咁呢間房就向南啦，向西。上咗嘅位置係稍為細啲，不過就嗰個廚房仲大啲喎。呢個位置啦，特大一個廚房，兩邊嗰個係上下吊櫃啦。咁呢個就睇下幾多個爐頭，大家見到嘛？7個啊！咁呢個駁住啦，就係嗰個係姐姐房都好大。咁行喺前邊呢個位置做一個係特大嘅雙門雪櫃啦。呢個可以3個門啊。咁呢個就應該俾姐姐用㗎啦。嗰個係浴室。咁就呢個出邊咧就係嗰個係平台嚟嘅，呢啲單位俾啲大家庭啦就好啱嘅。譬如下邊啦可以係父母啦，或者係加啲孫啦，咁上邊可以係個仔女啦咁樣。就呢個第1間房啦，上邊嘅第1間房都係四四方方好大，第2間房都係咁大啊。呢個位置就係一個平台喎，呢個我哋位置可以做 barbecue 啦。咁我哋行上去啦，一個係天台，就係呢個嘅天台啦，咁呢個天台稍微亂啲喎，不過執佢啦，自己再搞就都係一個大嘅空間嚟嘅。哇！呢個單位絕對係秀竹園道數一數二嗰個係空中嘅堡壘啊！唔知大家點睇啦？大家想上嚟睇就隨時飛嚟取選車，下次見。